Hello，大家好，而家係晚上時間，我而家係響一間西門町嘅一間比較舊式款嘅酒店。雖然係話佢係比較舊款，但係咧佢衞生方面同埋嗰個保安即係安全方面都幾唔錯㗎。就係咧，即係一個方面，睇下高係要自己變大咯，如果唔係嘅話，就另外要俾錢咯。所以呢個方面就要注意下。台灣而家我喺台北啊，就屬於比較，我覺得係好唔錯嘅國家咯。人就比較熱情同埋比較禮貌咁咯。我覺得有好多嘢都好方便咯，尤其是搭嗰啲捷運地鐵啦，就係同埋巴士嘅好方便。同埋佢哋咧就比較可能生活已喺台北屬於市中心嘅度生活就比較有啲緊張咁冇快咁，就有啲似新加坡咯，消費都好高咁樣同等啦。至於佢哋嘅生果咧係好多，但係咧價位就比較高啲嘅。喺呢個西門町裏面咧，就係佢有好多地方行啊，有個紅樓夢啊，又有咩呢度有好多食噶啦，周圍離開呢個酒店方面咧，就近嗰度咧最近嘅超市咧就係 California 啦，有3層樓咁多，行到你腳濕濕，你有好多嘢選擇咯。我呢個係叫咩華麗大飯店嚇。佢嘅隔離咧1分鐘就可以有嗰個乾洗店啦，好方便嘅，而且佢乾洗方面又唔係好貴嘅。差唔多唔會花10蚊星幣咁樣咯，就可以洗咗我哋4個人有嗰個應該係有3、4、5公斤嘅尺衫啊，所以咧又可以洗完咗又乾洗自己攞返，周圍有好多嘢食啊。我而家就係想講嘅係咧，今日去咗趙芬，哇，係離呢度比較遠啲啦，但係你又要轉捷運，又要轉過火車，又要轉過嗰個巴士或者係的士上去咯。但係翻嚟嘅時候咧，就真係好鬼方便嘅，就係嗰度上邊有一個965嘅車，花個75蚊台幣，就比較又快又即係好方便落到西門站，所以今日係好愉快噶。馬連大運